空手道精神讲求尊重、耐性同埋坚毅。透过锻炼同埋比赛，唔单止有助身心健康，对舒缓学习困难同样有效果啊！港队前空手道代表叶奕航退役之后，致力推广空手道，以鼓励更加多人做运动。佢亦都不忘装备自己，攻读心理学，希望结合运动与心理，支援 SEN 有特殊教育需要嘅小朋友。我是讀心理學的，而碩士就讀輔導心理學，入面都有教很多輔導者的一些的態度，例如要無條件的去接受受輔導者，一些愛心和包容的，特別對 SN 小朋友其實耐性啊、接受啊都是很重要，還有同理心，即是知道他們的難處，有時候不是他們不想做，是可能一些先天的條件令到他們做不到，所以變相我們就想透過一些適合他們的方法去幫助他們成長，從而去改善一些他們可能外間人覺得他們做不到的事。 Woody Sir 特登設計了這一套度身訂造的課程，讓同學仔放電之餘亦都學習到空手道精神，同學仔每一次完成指令或者動作就可以得到一個 tick， 完成曬全部任務就有獎勵㗎啦。運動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係一個遊戲咯，佢哋點解嚟呢？就係因為覺得純粹好玩，佢哋玩完開心，所以佢哋先會過嚟玩咯。透過運動點樣係佢享受到運動嘅樂趣，從而提高佢哋一啲做運動嘅內在動機啦，令到佢哋自發嘅去多啲參與呢個運動。同埋因為空手道係一個好充滿社交嘅運動啦，例如我哋好著重禮儀啦，即係上堂前後咧，即係要俾禮啦，要尊重對手啦。咁其實呢啲嘅元素咧都好啱 SN 小朋友嘅。空手道嘅特性啦，例如佢會用手同埋會練腳啦，即係手腳協調嘅運動啦，同埋係一個好細小嘅空間咧，其實都可以訓練到嘅。有參與的同學仔和家長都認為跟 Woody Sir 學空手道好玩又有效果。妹妹屋企曳啦，我哋罰妹妹啦，佢會 stand out， 跟住保護住妹妹，唔俾我哋鬧佢啊！即係我哋，同埋我哋，同埋我就記錄翻佢喊啲情緒咯。係啊。咁以前佢係比較有少少懦弱啊，冇乜自信嘅。咁而家會肯定咗自己嘅能力啦，好強壯係咪啊？覺得其實咧，我成日都有控機咯，同埋老鼠仔咯。係啦，佢覺得自己好強壯啦。會主動幫我拎嘢啊，係咯，聽指令方面佢會聽咯，即係佢會嗌佢 stop， 佢會 stop 咯。即係以前可能佢會未必識得控制得好好啦。開頭嗰時咧，喺學校真係有投訴噶。咁近呢一排啦，即係上年嘅下半年學期啦，老師都有讚佢，話佢自己都識得控制自己，好多時都會識得點樣處理啦，可能自己冷靜一下啦，點樣走出去洗個面啊，去個廁所冷靜一下。為咗成立兒童心理及運動訓練中心，葉奕航話全靠當年積極參加由港協暨奧委會核下香港運動員就業及教育計劃 Hong Kong ASAP 舉辦嘅唔同課程。因為很多時候退運動員的那個 network 都未必太多，但是透過 Hong Kong ASAP 的一些的籌辦這些的賽講座，令到我們多了 network， 多了機會去認識到一些不同的機構，所以令到我們都知道怎樣去申請一些的funding，從而可以得到不同機構的一些資助。我都是透過他們的創業講座之後，其實都成功申請了一個創業的基金，我們就成立了這間中心了。